啦，係啦。好嗱，而家我同佢做檢查嗱，睇唔到嗰啲同學仔可以出嚟啊，係啊，可以出嚟企側邊。嗱咁啊，檢查咧，我哋膝頭哥有幾個檢查，首先要同佢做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將嗱，首先睇到佢嗰個髕骨咧，同嗰個頸骨操攏唔對啦，係咪？嗱，兩邊嗱呢個對，呢個對唔到嘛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要同佢做檢查喎。嗱，咁佢而家個患側喺呢邊，健側喺呢邊，因為佢而家係呢邊內側比較痛啲嘛。嗱，咁呢個患側咧，我哋首先咧嗱，同佢檢查一下患側嘅位置。嗱，我要睇下佢嗰個韌帶有冇事啊。嗱，我哋呢度有個外側副韌帶，呢個內側副韌帶。嗱，咁我而家同佢做檢查。嗱，我而家俾啲力，有冇痛？嗱，呢個外側副韌帶冇事啊。好，而家同佢檢查內側。好，有冇痛？有痛係咪？嗱，好明顯啦。嗱，一個外側，一個內側，佢內側副韌帶一壓咧，頭先見唔見到啊？痛。啊，已經。嗱，內側副韌帶，嗱，我再做多次啊。嗱，點樣咧？嗱，咁樣有冇痛？嗱，呢個位置痛係咪？嗱，有冇痛？邊個位啊？呢個我而家壓有冇痛？有冇痛？嗱，再嚟個啊，少啲嗱，再嚟多次，呢個有冇痛？呢個有冇痛？好。嗱，呢度咧，嗱，再嚟多次，有冇痛？有。嗱，好明顯啦。嗱，內側副韌帶咧。佢而家其實個壓力好大嘅，咁另外咧，我同佢 check 下個半月反啊，半月反咧係點樣咧？好嗱，放鬆啊，好，而家咁樣有冇痛？有，知唔知道俾我睇邊個位置？就係你頭先。係咪內側呢度？係啊。嗱，而家個內側半月反壓力都好大，夾住咗嘅。嗱，呢個感覺佢自己最清楚㗎啦。好嗱，再睇下，有冇痛？有冇痛？冇事嘅。冇。嗱，即係佢外側嘅副韌帶同埋半月反都冇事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初步同佢診斷，我都未有片睇啊嘛。咁我哋要靠診斷去睇下佢究竟個半月反同埋個韌帶有冇事先。好，嗱，我再同你檢查呢個位置，撳落去有冇痛？有冇痛？有㗎。呢度痛有冇痛？係。嗱，我同學而家我撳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佢內側半月反位置。佢啱啱啦，嗱，呢個菠蘿蓋呢兩個塞眼對落去，呢個就係